小朋友，我哋今日要學嘅字係身體其中一部分，眼。眼，你哋睇下呢度有兩隻眼睛，一隻大眼睛，另外一隻細眼睛。大眼睛呢，望住細眼睛喺度玩瀡滑梯啊！好啦，等我考下你哋先，左邊呢隻係咩嚟㗎？冇錯啦，係大眼睛。咁細眼睛呢？佢喺度做緊咩啊？冇錯啦，佢喺度玩緊瀡滑梯啊！咁呢個係咩字呢？眼，冇錯啦，小朋友欣賞你哋好留心啊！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睇下眼嘅配置：眼睛、眼鏡、眼淚。以後見到大眼睛望住細眼睛玩瀡滑梯，咁呢個就係眼字啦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啦，記得 follow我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